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lex 啊。今日呢條片呢，就想講翻轉頭啦。咁之前就一開始就喺度玩 agent 啦，咁就有講過Vertex AI 嘅 agent engine 啦，跟住就試過用 ADK 去寫 agent engine 啦，唔係用 ADK 寫 agent 啦，可能放落 agent engine 度行啦，跟住就再試過用 API call 翻個 agent engine 去做嘢啦。跟住亦都試咗寫翻個 MCP 俾個 agent 去 call 啦，咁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好 advanced 去寫 agent 嘅，即係走 agent 嘅流程啦。咁我想還原基本步啦，翻轉頭講翻，即係其實本身寫 agent 嘅時候，其實佢都要 call LLM 噶嘛。咁其實佢都係 full Vertex AI 嘅 Gen AI 嘅功能去做個 LLM 嘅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應該翻轉頭啦，就如果唔搞 agent，揀翻最簡單去用Vertex AI 嘅 API 幫手做 Gen AI，即係可能做啲文字生成啊嘅嘢咧。咁跟住咁都係變咗最基本嗰部分啦，就係用 API call，跟住就係 call 個 LLM，跟住俾翻個 response。咁呢個最基本。咁你 on top，你當有個最基本之後，你 on top 寫自己 agent，寫自己嘅 program 點 integrate 落去。咁呢個就係直接變咗係最 raw 最原始嗰個做法。咁我就想問翻條片，還原基本步，由基本開始講翻個 Gen AI 嘅 API 啦。咁今次呢條片咧，次次都唔記得講下個 build link 咩狀態。今次會講咗個 build link 先，因為大概我終於睇得明嗰張帳單，跟住我就會講個 Vertex AI 個 Gen AI 啦，啲 document 你會邊度睇到啦，跟住再落我就會有一個 demo 就係點樣用個 C# 去 call 呢個 Gen AI 啦。咁去翻個 GCP console 啦。咁我而家張帳單咧，我應該如果入嚟嘅話咧，其實本身有睇開我條片嘅都知我係會有個5蚊同埋有個1000蚊啦。咁而家5蚊嗰度就扣咗3毫7嘅，咁1000蚊係扣唔到嘅。咁跟住上網其實都抄過啦，話呢個咁嘅credit 咧，咁淨係 for 嗰啲用 Vertex AI 玩 Enterprise Search，即係如果你就係用個 Vertex AI 做 search 嘅話咧，就有機會扣到啦。咁但係咁我又未必會去試嗰邊 Enterprise Search 嘅啦。咁所以其實之前嗰幾條片用 Agent Engine，咁 Agent Engine 嗰時拍片都講緊係1月28號先開始做 building 啦。咁所以佢又未收我錢啦。咁咩會收緊我錢咧？就係個 Vertex AI 個 Gen AI 嘅 API 嗰類嘢應該就收緊錢啦。因為其實如果入翻嚟個Vertex AI 度咧，咁其實你會見到第一頁個 dashboard 度咧，咁其實會見到有容量嘅。咁會見到我有玩個 Gemini 3.0 Pro Image 嘅。其實我就撳咗入嚟個 Gemini，撳咗入嚟 Vertex AI 嘅 Studio 度，跟住咧就係玩咗個 Nano Banana，跟住就 gen 咗兩張相咁樣咧。咁跟住佢就收咗一個比較我唔知係咪叫比較貴啦。咁變咗收咗一嚿錢啦，收咗2毫幾紙美金啦。咁如果撇除嗰個2毫幾紙嘅美金咧，咁你會見咧，其他嗰啲可能我就係用 Gemini 3會變咗我有5個先啦，撳到少少啦。咁如果 Gemini 2.5咧，拉長啲先。Gemini 2.5咧，咁其實係相對比較平嘅，即係玩咗5萬幾個 token 都係2個先咁樣嘅。咁但係 Gemini 3.0咧，就已經係3000幾個就已經係5個先啦咁樣。咁你見呢度個冧心咧，其實你會加埋咧就見到3毫7嘅，正正咧就係正正呢邊俾人扣咗嗰3毫7，咁所以我其他嘢冇收到我錢。咁如果撳入嚟呢度咧，咁會見我係應該撳報表，係啦，好似我撳過撳報表啊，sorry，費用表應該係費用表呢度都係錯，每次講都係錯。費用明細係啦，費用明細跟住揀翻。因為我上個月冇任何 Gen AI 嘅嘢，咁係冇見唔到嘅。咁係今個月即係咁又未到月尾嘅，咁啊當前月份啦。咁會見到咧，咁有個1蚊8毫2咧，就應該係個折扣嚟嘅，即係嗰啲 free tier 嘅折扣嚟嘅。
咁有3.7毫咧就係個底面額嘅，即係用咗嗰5蚊 credit 扣咗3.7毫嘅，咁你就會見到3.7毫㗎啦。咁如果睇翻個查看報表係咪呢個位啊？咁跟住就會見到咧 Vertex AI 呢度咧就有3.7毫就 total 嚟嘅。咁如果我喺度揀翻唔係用個底面額嘅話咧，咁呢3.7毫咧就會冇咗嘅。咁即係唔顯示底面應該呢個係顯示個折扣，唔顯示個底面額嘅話咧，就會係我覺得呢粒就有啲怪怪地啊！即係變咗有個位係見到嗰3.7毫啦，咁3.7毫就係扣咗我個 credit 啦。咁跟住就係其他嘅就用咗個 discount 去扣咯。點解我而家兩個都見唔到嘅？點解個小計又唔啱？有冇 kick？咦，搞搞下我又跌咗喺邊個位啊？我應該再翻入嚟呢度先。咁咪喺呢個位再入多次個報表咧，咁應該就會見到嗰3.7毫啦。咁呢3.7毫咧就係 call 咗個 Vertex AI 嗰度要收我嘅錢，咁跟住就會扣咗落去嗰個5蚊嗰個 credit 度，咁變咗最終我而家未俾錢嘅，咁就開始扣緊啦。咁呢個就係我而家睇緊個標領嘅，咁所以就係如果用，因為始終 Vertex AI 冇 free tier，咁如果就係 GoGoCloud 度用 Vertex AI 嘅話咧，咁其實真係要真係扣錢嘅，咁除非即係你有5蚊 credit，你其實扣。如果你玩好多嘢嘅話，其實佢好快會扣晒啦。呢5蚊又唔係真係做到好多嘢，但係真係俾你試到 Vertex AI，即係可以用嗰5蚊嘅 credit 去試個 Vertex AI 啦。咁可能你會gen 到幾張相啊，或者可能唔知 gen 唔 gen 到條片啦。咁跟住可能你 gen 相或者 gen 字，你都會用到佢咯。咁呢個就係我而家個GoGoCloud嗰5蚊嘅狀況，同埋嗰個而家睇緊嗰個標領嗰個狀況啦。咁好啦，咁睇完標領啦，咁跟住就去個 Vertex AI Gen AI 啦。咁呢度我有幾條 link 嘅，咁呢幾條 link 唔使專登去 cut 嘅，我可以我 show 我點樣撳入去啦。咁如果要做 Vertex AI 嘅 development，咁當然就係要翻返嚟Google Cloud Console 個 Vertex AI 嗰個 dashboard 主頁度啦。咁其實一開波入到嚟咧，咁已經話俾你聽，其實你係佢有教程喺呢個位啦。咁跟住你會見有開始使用 Vertex AI 啦。跟住咧，其實你去進一步了解 Vertex AI，咁其實就會已經係有 document，即係你需要有嘅 document 應該都放咗喺度噶啦。咁所以我今次呢條片我係會講呢個生成式 AI 嘅，即係個 Gen AI 嘅。咁所以撳入嚟生成式 AI 咧，咁其實佢哋有解釋過運作啦，點樣行啦。咁呢啲我就飛咗去啦。咁其實我最重要就係點樣 call 佢啫嘛。咁所以去到左邊呢個 menu 度咧，咁其實有個開始使用啦。咁其實有個叫 API 快速入門導覽課程咁樣嘅，做唔到，係啦。咁跟住咧，咁其實再落咧，咁已經係有基本，佢要話俾你聽，即係我亦都會 mention 一啲比較，我覺得比較重要啲嘅嘢啦。例如呢個位啦，咁其實你要放個 project，咁當然即係 project 一定要啦。但係呢個 cloud location 咧，又係要揀 global 嘅，即係佢唔係話美國嘅 East 啊、East 1啊、East 4咁樣，唔係嘅，淨係要打 global 嘅。咁呢個係要知嘅。跟住另外就係有個叫做Gen AI use Vertex AI 嘅。咁呢個同之前玩 Agent Engine 嘅時候要跳落去 Vertex AI 嘅時候都係一樣啦。咁就係要話明用 Vertex AI 嗰個 API 去做咯，而唔係用其他咯。咁跟住再落，你會見佢我而家係開咗 Java 㗎，因為我係講 C Sharp，但係佢冇 C Sharp 嘅 sample，咁冇辦法，咁我就係要攞住，如果攞住 Python 嗰個嘅 review 好短嘅，咩 parameter 都見唔到嘅，咁我就攞住 Java 嗰個 sample 去推敲翻究竟 C Sharp 個 library 點用啦。咁呢一版其實最終要睇係要知就係佢要用個 Gen AI client 啦，咁 C Sharp 都有 Gen AI client 嘅，跟住要俾 model 啦，跟住俾
個卡人標嘅時候就係頭先講啦，我個 location 要打 global 啦，如果你唔打 global 佢係會 error 嘅。咁跟住再落就係啦，你會見個 coding 好簡單嘅啫。set 低個 model，你個 model ID 就可能 Gemini 2.5 Flash 咁樣啦。跟住 call 佢個卡人，俾翻佢個 model ID 同埋俾個文字佢咧，其實就 call 到，跟住就會攞到個 response 翻嚟嘅啦。咁呢個就係 Java 嗰個 GenAI SDK 嗰幾句曲啦。咁如果睇 REST 嘅話，都直接 call endpoint 啦，基本上。咁你會見其實個都係對翻個 model 落去就行得，俾翻個字。咁呢個就係要睇翻嘅，就係個 content 其實有個 role 啦，或者係 user，跟住個文字係乜嘢啦。咁呢個點都係要睇嘅。咁跟住再落，仲要睇一樣嘢嘅。咁我就因為當我寫嘅時候咧，我發覺就係要有個 credential。咁 credential 咁我今次我都會用翻個 service account，但係 service account 咧佢今次就會問我要攞個 scoop。唔知係咪個 GenAI 個 library 冇好 define 到個 scope， 咁跟住我就要人手俾佢啦。因為之前試 Agent Engine 係唔使落個 scope 就用到嘅，應該我記得好似係。咁所以今次我就要落翻個 scope，咁個 scope 我就要揾啦。咁最尾咧我就揾到喺呢一版嗰個叫用與 OpenAI 程式庫相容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度個 authent 咧佢就有個 scoop 啦，咁所以呢個 scoop 係要記低嘅。咁我呢張 slide 度咧，下一張 slide 我就會有係啦。咁所以呢幾條 link 咧，其實你可以撳到，即係其實都係睇翻個 quick start 啦，睇翻份 document 啦。咁跟住落嚟啦，咁就如果當我去到個 C shop 去 call 啦，咁我就要咩咧？咁頭先講我就係用個 GenAI 嘅套件啦。咁因為我見 GenAI 套件呢一個 version 咧就自己一個比較舊少少嘅 authent 嘅套件嘅，咁所以呢度都係其實要再 reference 翻個新啲嘅Google authent 嘅套件，跟住呢個重點就係都係講緊我個 location 要揀 Google 啦，另外仲有個 scope，個 scope 係我唔知點解份 document 喺 Java 嗰邊個 Quick Start 度都冇話要個 scope，佢飛起咗個。即係佢喺個 Java 版度都好似飛起咗個 authent 咁 assume 你一 run 嘅時候應該就用翻佢 assume 你係 Google Cloud 裏邊用個 application default credential 去 connect 過去，即係用翻你 user 身份個而唔係用個 service account。咁我就會用開 service account 啦。咁好多時可能 deploy 咗未必跟個 user login，咁我就會用我會偏向用 service account 去落個 write，淨係做某個 API 嘅嘢，咁多過變咗個 user 有個權限去做某啲嘢咯。咁我就用 service account，咁佢個 sample 就冇個 service account 啦。咁所以我今次條片我都係會用個 service account 去 call 過去Vertex AI 嘅 GenAI 度嘅。咁slide 就係咁多啦。咁跟住就直接去VS Code 啦。咁去翻 VS Code 呢度啦，咁就其實就之前嗰個environment 啦，咁就係都係講緊我係用 .NET 啊嘛，咁我就會有 .NET 嘅 extension 啦，from 嗰個 dev container 就係個 .NET 10啦，咁順便就係都係有個 Gcloud 嘅 command line 啦，咁跟住因為我今次都係用 service account，咁我就係唔會理個 Gcloud 嗰堆嘢，我唔需要理啦。咁之前嗰啲 MCP server 仲喺度啦，咁跟住我今次就係用個 Vertex AI 嘅 C# 檔啦，我整個叫test Vertex AI .C# 啦。打咗個世界，咁我中意都係大家係大家，世界係世界啦，咁我就唔會咩啦。咁我今次都係用翻，我都係指明翻個 target firmware 係 10.0 啦。咁跟住再落就係頭先講我 search 咗個套件先，咁入翻去 Looker 度啦。咁跟住 Looker 度揾Google 嘅 GenAI 咧，跟住你就揾到個套件噶啦。咁跟住你會見到個套件咧，就係仲係 0.13.1 嘅，咁就佢 reference 緊個 Google API .authent 咧係 1.69.0 嘅，但係撳過去 Google API .authent 呢個咧就 1.73.0 噶啦，咁所以我就會 reference 埋個 1.73.0， 因為其實佢會少咗個 library 啊，我需要用某一個 library。好啦，咁去翻呢邊啦，咁我就係要package 啦，咁係 Google Doc Gen，sorry 啊
Google.GenAI 0.13.1嘅0.13.1嘅，哇！啱啱2日前出嘅，我都冇睇到添。希望我打曲會啊。跟住另外就係講緊先0.13.1個 dependence 係啦，呢個都係舊嘅，2日前出，但唔知點解都仲係指住個舊，冇理佢啦。跟住我係要有翻個 package.google.apis.offend at 1.73.0嘅，咁要嚟係73.0嘅應該係啦。咁跟住咧例牌啦，咁因為我assume 我有啲嘢可能係會用到 serialization 啦，咁我就轉佢做，其實應該好似都唔使嘅應該，咁啊轉定先啦，咁避免個 AOT 問題啦。咁跟住俾下佢俾啲 compete 啦，我會用個 GenAI 啦，我冇個 vertex 嘅，我要有翻個API.offend.on/off 啦，我要有個 offend 啦。咁跟住我會有 GenAI 嘅 types 啦，因為有啲 class 會用到嘅。咁跟住再落啦，咁跟住我就要有個 credential 啦。咁跟住咧，我係會用翻佢新啲嗰個啦，用個 credential fact 啊，應該咁講。如果我冇 reference 呢一個，我呢度打 credential factory 咧，我一 save 咧，應該佢就會話俾我聽呢個 class 唔 exist 嘅。我呢度要用翻正常講舊版嘅話咧，我係要用 Google credential 嘅。但係跟住如果我走去 let's say 我 from file 咁樣啦，俾個 private.json 啦，我而家未有個 private.json 啦。咁啊，以前個 version 咧係呢個嘅，但係如果我就喺 reference 翻個73嘅話咧，佢跟住就會話我聽呢個 method 咧應該就係 obsolete 㗎啦，應該係啦，要換啦，咁就唔係用呢個嘅，佢就會 recommend 你用翻個跌咗邊啊？用翻個點解 show 唔到嘅？呢個係啦，要用 credential factory 嘅，咁所以我係會用 credential factory。係啦，耐少少先啊。呢度 use the method in the credential factory class instead 嘅，咁係佢有啲 security issue 嘅，咁就係唔好再用個 Google credential.from file 啦。咁所以我就用翻 1.73 啦。咁跟住呢度就係變咗呢度要改曲嘅。咁如果你寫到有啲曲可能以前用緊個舊版嘅，用緊 Google credential.from file 嘅話咧，咁就都要轉過嚟。即係正常嚟講，你 update 完之後你就要轉過嚟啦。咁跟住我就會用個credential factory 啦 ，from file 啦。咁因為佢有個 generic class 嘅，即係佢呢個唔係 generic，呢個係 generic method 嚟嘅。咁我就會話聽佢 serialize 咗個乜嘢嘅 type 啦。咁我就會俾翻service account credential 啦。跟住我就係俾個private.json 啦。咁我而家個 project 係未有呢個 private.json 嘅，呢度嘢唔好喐佢先。咁我就需要又去翻啦。咁去翻個 Google Cloud Console 度啦，係先呢度。咁我就需要 create 一個 service account 啦。咁我係未 create 嘅。咁入翻嚟個 IAM 度啦。咁去翻其實之前幾條片都有講過，我係會用 service account 跟住 create account 同埋 assign 個 permission 啦。咁我呢度照舊都係做一個create 個 service account 啦，可能就叫做demo GenAI 啦。咁跟住建立並繼續啦，咁佢先 create 一個普通 account 冇權限嘅。咁我呢度應該嗱呢個我都未 verify，咁我用翻 Vertex AI 嘅 user 咧，應該係夠啊，加個應該先。咁跟住就 assign 咗呢個權限，咁我就會有個 Vertex AI 嘅 user 嘅權限啦。咁就再撳入去嘅時候review 翻個 permission 啦，係應該 Vertex AI 嘅使用者啦。咁跟住就要條 key 啦，呢個應該係我上次應該讀咗金輪，應該金鑰啦。
咁跟住就係要 create 翻條 key 啦，咁都係 key 啦。咁跟住 create 一條 key 就係用 JSON 嘅 format 啦，咁我就陣間就會 load 得翻個 JSON 嘅。咁我先 save 低呢個 JSON 啦。咁跟住再去翻我部機 download 咗嗰個 file 揾最新嗰個條片係錄緊呢度，係啦，最新嗰個3:21啱啱 download 落嚟個 JSON 啦，double click 佢啦，咁就係個 account 係個 confirm 一次先，你唔係呢個揾先，係咪呢個啊？點解我個view 係咪有啲問題咧？喂，係啦，呢個啱啦。咁呢個就係個 demo Gen AI 嗰個 account 啦。我應該將啲舊 file 剁咗去。咁 copy 晒個內容啦，跟住翻過去個 VS Code 度，咁我就會開一個新嘅 private.json 檔啦 ，paste 翻個內容啦 ，save 咗佢啦 ，confirm 下啦，頭先啱啱出嚟嘅 demo Gen AI 嘅 account 名啦，咁 assume 其他應該 OK 嘅。咁好啦，咁呢度 from file 之後，咁呢度應該就係一個 service account credential 啦。咁跟住再落啦，我就需要用到個Gen Google Doc Gen AI Doc client 嘅。咁呢個就係其實如果我就係 reference 緊，熄咗呢個先。我係 reference 緊呢度份 document，講緊大約呢幾個位啦，要攞住個 client 啦，咁應該都係來自 Gen AI client 啦，跟住就攞個 builder 出嚟 build 嘅，咁所以我都翻過嚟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啦。我係可以攞住個 client 啦，跟住我就可以就咁撩嘅。跟住要答佢就係咪用 Vertex AI 啦？咁頭先我講就係Vertex AI Vertex AI 要係 true 啦，咁我要用翻 Vertex AI 啦。跟住我冇 API key 咧，但係我要俾個 credential 佢啦。點解個 tap 唔到嘅 credential？哎呀個 credential 就係個 service account 個 credential 啦。跟住再落啦，我就要聽邊個 project 嘅。咁我有個 project，咁我就係要俾翻，應該吸翻個 project 過嚟啦。跟住再落個 location 啦。咁頭先我都 mention 過啦，我要用 global 嘅。咁應該就齊啦。咁呢個就係個 client 啦。咁我本身應該 U 成咗啦。咁如果唔飛起佢嘅話，就咁撩一個 client 就係啦。我有 U 成到個 namespace。咁個 project 嘅話咧，咁其實去翻 GCP 又睇到啦，或者我直接喺呢個嗰個 service account 嗰條 key 度都有啦。跟住我俾翻呢個 project 落去啦。跟住咧，跟住我就可以攞住個 client 啦。咁個對比翻呢個曲咧，就係攞住個 client咧，就攞個 model 去 gen content 啦。佢就已經係。咁我就係可以我學佢啦。咁我首先係 define 咗個 model 嘅 ID 啦，就係個Gemini 嘅2.5 flash 啦。咁即係呢度變咗係一個 variable 啦。咁最終係。咁跟住我就係應該可以攞住個Gemini 嘅 client dot models dot gen 個 content stream async 啦。咁因為佢係 stream async 嘛，咁我要 array 佢啦。咁即係呢度翻嚟就係個content 啦，呢個 response content 啦。咁跟住呢度落啦，咁跟住個 parameter 就係要個 model ID 啦，即係 string model ID 同埋個 content 啦。咁個 model ID 就係上面 define 咗啦。跟住再落個 content 咧，就係要撩一個 content 啦。咁呢度係個 strong type 嚟嘅。咁撩咗個 content 之後咧，
睇先啊，呢度係個 stream async，但係佢 async 實際係一個 async enumerable 嚟嘅，咁同之前玩過agent engine 嘅時候一樣啦。咁我呢度個 async 唔係真係 async，但係我呢個 async enumerable 我可以有個 to list async 咁樣攞翻個list of。如果呢度俾翻佢嘅話咧，就係一個 list of generate content response 嚟嘅。咁好啦，咁個 content 我要俾咩咧？咁頭先我都係有 mention 過，呢度係要俾個，我係喺呢度會見到，其實我係要俾個，等先去邊啊？甩碌啦，要俾個 role，呢個 response 嚟嘅呢個係咪啊？呢個係呢個 message，要俾個 role 同俾個 content 佢嘅。咁所以咧，咁我呢度咧個 role 咧，我都係俾翻佢話聽，呢個係個 user 嚟嘅。咁個 parts 咧就係要再俾一個 array 佢啦，跟住 array 裏邊係一個 parts 啦。咁跟住咧，我就係要俾個 text 啊，咁佢都 gen 咗俾我啦。咁我就用翻最簡單啦 ，hi 啦 ，who are you 啦。咁 assume 佢應該就會俾到個話佢係LLM train by Google 嗰個 result 啦，assume 係應該。咁跟住我攞住上邊嗰個 list of generate content response 咧，咁我 assume 咧，佢呢度 gen 出嚟係咪我想要嘅咧？睇唔得先？唔得嘅，呢度 gen 出嚟，攞住個 content look 翻個 list of generate content response 啦。咁跟住就個 response dot pass 係唔啱嘅，但係係咪應該response 應該要 dot candidate 先嘅？咁呢個應該可能係有機會係 loadable 啦。咁跟住攞住個 candidate 咧，就可以 dot content dot parts dot text 咁攞出嚟啦。咁跟住個 parts 又有機會係 loadable 喎，應該 content 又有 loadable 嘅咁樣啦。咁跟住我呢度就有個 white 拉落去啦。咁其實應該都要 loop through，應該我要 loop through 個 part 咗，我而家唔 loop through 佢啦。咁其實咁樣 assume 咧，呢幾行曲咧就應該可以做到，俾個文字佢出翻個 result 啦。咁我而家試下行文度先，希望唔好甩碌。Text vertex AI dot C#， 跟住佢 restore 翻個套件啦。哎呀，真係甩碌啦。係做漏咗，頭先就係講緊我要有個 scope 嘅，咁個 scope 就唔知點解呢個卡人冇要求翻個 scope 落去，咁我就要 define 翻個 credential 個 scope， 佢將到我想將嘅嘢啦，但係好似應該俾多咗個 scope， 我淨係需要個Google APIs.com 嘅 authent 嘅 cloud platform 嘅，咁就係份 document。喺呢度我喺呢度見到呢個 scope 我係需要嘅，咁所以個 authent 我要做翻呢個 scope。咁跟住我再 run 咧，都係要甩碌嘅。甩咗一次之後咧，係啦，咁跟住你就會見到 I'm a large language model 啦，trained by Google 啦，咁呢個就係都好標準嘅 result 啦，Hi who are you 嘅 result 啦。咁如果可能我瘋狂少少啦，又去翻我成日都會問嘅，喂 write a C# COBOL 啦，又去翻 COBOL program 啦 ，to say hello 啦。咁佢仲要 hello world 啦。咁跟住，喂，我咁樣 run 係咪俾到個曲定我啊？我冇 clear 咗個 screen 先。咁再 run 咧，咁應該可能會耐少少啦，因為佢要 gen 嘅 program 會長少少啦，跟住個 charge 又會貴少少啦。好啦，咁跟住你會見出到個 result 啦，咁你會見到咧，又係有解釋啦，
就係almost here class hello world program in COBOL 啦，跟住就係identification division 啊 program 啊，跟住我都唔知啱唔啱啦，因為 PIC logic display 好似怪怪地喎，好似唔係好識寫喎，佢都好似。好啦，寫 COBOL 佢唔識寫嘅，寫 C# 識啦啩 ，clear 咗佢先。咁可能個張面嚟，睇得唔得先？點樣 create file 我唔睇啦，淨係睇內容。喂，個內容咧，喂，係咩啊？喺度 Lam3 Hello World 用 system apps class 係 program static void main 跟住就 white line 啦 console white line 咁就出到啦，跟住 wiki 等個 input，咁就佢就會即係咁就已經係一個 C# program 啦。咁你會見其實好簡單地就會 call 到 Google 嗰個Vertex AI 嘅 GenAI 嘅 API， 咁啊簡單。跟住如果再落，喂做翻上次個 Agent Engine 做嘅得唔得啊？得嘅。咁我就可以攞住咧，就係應該喺呢度做個 while loop，應該咁講，while true，我上次咪咁打嘅咧，我都唔記得咗咁打啦。跟住就console dot while please input 啦，跟住 console dot read line 呢個係個 input， 跟住就如果個 input 等 by 咧，即係好求其啊，咁啊 break 咗個 while loop 佢，咁跟住咧我就可以將下邊呢堆嘢咧就包晒落去。咁啊整個 while loop 包住佢入 input 唔係 by 嘅話就繼續行，咁所以呢度咧個 parts 咧就換成呢個位啦。嗱，咁記住如果咁樣做咧，佢係冇記憶嘅，所以我每一次入都係一個全新嘅 API 嚟嘅。理論上我應該要儲住 user 同個 LLM 嘅 response， 跟住俾翻佢，佢先有個 history 去做 gen 多啲嘢。咁我如果變咗每一次都係一個新嘅 API call，咁每一次都冇上一句嘅記憶嘅，咁我咁樣寫係唔 work 嘅。唔同之前玩 Agent Engine 咧，背後佢有儲住個 section 有個內容，淨係俾最新嘅字佢就 OK，唔係嘅。件事唔係咁嘅，咁呢個就係純 LLM， 你冇記憶冇成嘅時候，就係其實呢度個 array 你要俾翻好多份嘢佢，即係你要有個對答嘅內容咯。咁我當然而家唔理佢啦，咁我淨係純粹做咗變一個 loop， 咁我入個字就會出個 result， 入個字出個 result， 入個 by 就會 exit 咁樣啦。好啦，咁啊跟住而家我咁樣整個 while loop 包住佢之後咧，係咪齊一齊啦？跟住我就可以 clear 佢啦。跟住我就dot let run 佢啦，跟住 input 啦，咁可能就 hi 啦，咁啊 hello 啦 ，how can I help you 啦，咁我打 pull 下 u 咁樣啦，我應該加翻個空格啊，唔緊要啦，咁跟住就再落咁我嘅 write a C# program to say hello without explain 啦，係唔好咁長啦，咁睇係啦，咁我淨係俾翻個 C# 檔我啦，咁就係可以又整多個 local 版嘅chatbot 咁同個Vertex AI 嘅 GenAI 嘅 API 直接 interact， 咁就可以做到個對答啦。咁呢個就係用翻還原基本步，用翻最簡單Google API、Google Vertex AI 嘅 GenAI API 去做呢件事咯。咁係啦，咁我 assume 條片就完嘅，咁啊 recap 一嘢啦，咁今次就短少少啦，咁我就其實都係 review 翻張review 嗰張帳單啦，咁即係大概知道我每一次用個 Vertex AI 去生成一啲文字，即係文字又好，圖片都好，其實佢都會係扣緊我嘅credit 咯。咁個 credit 扣完個 account 就會完啦，咁就用唔到食唔到落去個 GenAI App Builder 嗰部分嘅。咁跟住條片我就講咗個
Vertex AI 嗰個最 basic，我諗叫最 basic 功能啦，即係你 call 佢 LLM 係個最 basic 啦，跟住其實你可以攞嚟 train 嘢啊，fine tune 你個 model 啊，咁嗰個會再 advanced 啲啦，咁我而家就冇啦，咁啊直接用翻佢最基本個 Vertex AI 嘅Gen AI 嘅 API 啦，咁翻嚟 dashboard 入翻去個 document 度，其實就會揾到你需要嘅 document 啦。咁當然，如果唔係喎，你想玩 advanced 就係做 train 自己嘅 model 喎，咁呢份 document 都會俾到你啦。咁跟住咁我就用咗 C# 嗰個 library 啦，我就用咗個Gen AI 嘅 package 啦。咁跟住就係我睇份 document 嘅時候要留意嘅地方就係我用咗佢個快速入門啦，個 quick start 嗰個 sample 啦。咁因為我冇 C# 啦，我就用 Java 嗰個當 reference 啦。咁要留意嘅地方啦，重新講一次個留意嘅地方就係個 location 咧，個 location 你要 set global 啦，咁唔係任何一個 region 嘅地方啦。話俾佢聽係用 Vertex AI 啦，跟住就係幾句曲啫。咁跟住再落就係要個 credential 要有個 scoop 啦，個 scoop 就係用翻呢個https www.googleapis.com/auth/cloud-platform 啦。咁跟住就埋位就寫曲啦，咁就個曲就相對唔複雜啦，即係用翻 Surface Account 俾翻個 scoop，呢個 client Vertex AI project location 揀 model，跟住俾內容，跟住攞 response。咁呢個就係今次呢條片嘅全部內容啦。咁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啦，咁有咩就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或者你有啲咩想再睇嘅，你就留言話俾我聽，我睇下排翻去拍呢樣嘢啦。咁可能其實Google Cloud 嘅部分可能暫時都我可能會拍多一兩個 service 喺 free tier 度揾多一兩個 service 嚟拍啦。咁跟住可能我就會走翻去可能研究翻拍翻片研究翻呢個Google 嘅 ADK 啦，因為我都揾到其實 Google ADK 除咗可以 full 個 Vertex AI 去 call 之後咧，咁其實你可以喺個底度自己再砌自己嘅用翻 local 嘅 LLM 幫手去做，咁我都想有條片去講下呢個 ADK 用 local LLM 嘅。咁如果有咩想睇嘅，即係留言話俾我聽啦，係咁啦，拜拜。